點解會冇錢？好簡單嘅一兩樣嘢，一係翻工，一係唔屋企人攞。你冇理由揾陌生人攞噶嘛？你揾陌生人攞咪乞衣咯？唔係咁樣理解噶嘛？首先我覺得如果你又用乞衣去話我嘅話，我話你即係我形容詞嚟。我覺得要佢定義咗乞衣係咩意思先？向陌生人攞錢。我試下用我個文字嚟去講，我覺得啱先。我都乞衣，我同行你係勉強都，我都係。如果我去諗乞衣呢個定義，就係我冇俾任何價值人而去索取人哋嘅金錢作為生活費，你覺得啱唔啱先？呢個而家乞衣都係，譬如佢會你唔知噶嘛？你而家咁樣直接否定乞衣冇任何存在價值，你就大撚鑊啦！你差啦又。乞衣唔一定冇。唔係，我話冇價值嘅意思係對於某啲人嚟講冇價值啊嘛。你而家講緊你定係乞衣啊？乞衣咯。咁你都會對某啲人嚟講冇價值噶嘛？即係大家唔會對呢個世界所有人都對有價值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會對特定群體佢覺得你有價值。